大家好啊，嚟到 Sword Joy 嘅 channel 啊！如果未訂閱，歡迎訂閱，俾 like share 俾啲朋友睇。咁啊，呢個頻道相對真係少介紹金錶嘅。咁啊，特別係金錶配金帶都係第一次介紹嘅。咁啊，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啦。咁啊，事不宜遲。咁啊，今日介紹一隻 Bulgari 嘅 Otto Felicissimo。咁啊，先講個model number 啦，103812。咁可以上官網抄到噶啦。咁啊，係40mm 嘅。咁啊，一個嗱，俾大家睇下啦，一個 Giorgietta 一個設計嘅外殼啦，一個圓形嘅標圈，裡面就有一個八角形，外面個標殼又係一個八角形。我覺得係一個圓中帶八角，八角又帶圓中，即係一個平衡感好強嘅一隻手錶。咁同埋嗱，大家睇睇個錶面啦。一個7-8字位一個小秒針啦，一個設計啦，咁一個index 同埋個時分針都係一個金㗎啦，一個扭通嘅設計啦，咁配一個咧，我哋稱之為咧一個藍色放射嘅漆面，嗱，俾大家睇下。嗱，其實呢隻錶嚟講咧，我都係拍片嗰時先搣咗膠紙，即係其實我係包咗膠紙嘅，因為我因為呢係全新錶嚟嘅，咁我驚佢一條帶咧同埋個成個殼咧係好多稜角啊，又磨砂又拋光，即係好即係好 pling pling 嘅成隻錶，帶出嚟好 sharp 醒嘅。咁啊，我都係包咗膠紙，咁而家拍片先拆咗啲膠紙出嚟拍片，仲要戴住水手套。咁啊，用一個Bulgari 嘅 Felicissimo 嘅超薄機芯啦，BVL138啦。咁個機芯嚟講咧就非常之薄嘅，係一個2.23mm。咁成隻錶嘅厚度咧，只不過係6.4mm。咁啊，21,600嘅震頻啦，60小時動力儲備啦，俾大家睇下啦。Felicissimo 一個自家好靚嘅機芯啦，一個 PT 嘅一個 rotor 啦。成隻錶，咁啊點解用 PT Rotor 咧？就加強嗰個上鏈嘅效能啦。咁成隻錶咧就真係內外都非常之做工做得好靚啊！咁呢隻錶嚟講咧，由於佢超薄啊，咁所以戴上手好貼手嘅，但係個份量都一啲都唔輕㗎，有成149個 gram，差唔多即係4兩重咁滯嘅隻錶，因為始終你都係配金帶啦。咁啊，大家可以細心端詳下啦。咁呢隻全新錶嚟講啊，咁啊其實Bellissimo 金錶嚟講咧，主要嚟講就係玫瑰金啦，有黃金啦。咁啊其實佢如果係講黃金嚟講咧，有兩個飾面嘅，一隻咧就係打紗嘅金面啦，另外一個咧就係今日介紹呢個藍面啦。咁相對黃金同玫瑰金嚟講咧，黃金個量係真係少好多嘅。我上 Condo24抄過咧，玫瑰金有好多隻㗎。如果你講黃金呢個款咧，得一隻，二手都冇啊，全新錶。好似賣緊37萬幾，咁呢隻錶定價係38萬嘅。咁而家我係用一個好筍嘅價錢啦，一個全新錶基本上二手價啦。咁218500嘅全新未使用品嘅，咁啊跟一張嗱有個盒嘅，咁個盒又寄緊嚟，咁我諗大概10日8日都寄嚟啊。一個鋼琴漆嘅大木盒咁嘅，因為始終金錶嘛。咁啊配一張 MSC 卡啦，嗱有卡嘅，full set 全齊嘅。咁啊張卡咧。嗱，俾大家睇下，遮咗先。咁啊，一掃 NFC 咧，咁啊知道裡面錶嘅資料噶啦。咁啊，呢隻係2025年嘅9月，咁啊幾個月錶啫。咁啊，呢啲5年保嘅，去到2030年嘅。咁啊，一掃個NFC 咧，就出晒隻錶嘅資料啊。幾時開始 activate 咗張保卡啊？幾時到期啊？全部有晒噶啦。咁啊，全新錶未使用噶啦。咁我拍完片我都包翻晒膠紙噶啦。咁啊配一個陶瓷嘅，呢個係陶瓷啊，陶瓷嘅錶的啦。咁成隻錶咧，除咗個面成個設計好有一個建築風格啊，好多線條稜角之外咧，咁條帶真係值得一讚嘅。嗱，戴上手俾大家睇下，係咪好似一條
金嘅手鐲咁啊，金嘅手帶咁啊，成隻錶咧係貼住隻手啊，所以戴個手咧係好舒服噶。咁同埋由於錶身薄嘅設計咧，如果你係著 Jazz Watch 啊，又戴著西裝嗰啲人咧，就唔會有個衫就可以就會頂隻錶，如果厚度咧就會頂住嘅。但係呢隻就完全唔會嘅，成隻手鐲咁戴咗落隻手係好貼服、好舒服噶。呢條帶真係值得一讚。坦白講，呢條帶咧我覺得靚過 AP 嗰條帶，係啦。我拍得住 VC，我相信同 VC 都不相伯仲啊！如果講係 Oversea 嗰條咁大，咁啊，同埋特別佢呢個咧折扣咧係一個隱藏式嘅。嗱，點樣隱藏式咧？我折埋咗之後咧，嗱，大家唔知見唔見到？佢成個扣咧係直頭窩咗落去條帶裡面嘅，因為條帶係偷空咗個窿嘅。偷空咗個坑位，直頭窩咗嚟，所以你戴咗上手咧，呢條帶唔會趌咗出嚟咧，刮到隻手腕嘅。所以呢啲好貼心嘅設計咧，就係一啲我覺得即係啲高階手錶咧係先俾到你嘅。咁啊，其實之前都有介紹過鋼嘅，咁啊鋼其實我玩過兩三款啦。最初接觸呢個款咧，就買一隻鋼錶啦，咁啊一個銀面啦 Feelissimo 啦，咁之後就買過一隻鈦聽打沙殼啦，配一條皮帶啦，咁啊好似都我冇記錯都好似玩過依個款嘅藍面嘅，但係金錶係第一次接觸，咁啊其實成隻錶唔使講噶啦，真係〜成個錶嘅做工啊、帶啊、機芯啊、面啊，絕對係一線嘅品牌嗰個 quality 嘅。咁啊，俾大家細心端詳下啦。咁其實近年咧，Bulgari 咧喺呢個Feelissimo 呢個collection 嚟講，近呢10零年咧。又攞過好多唔同嘅獎啦，其實佢好投入咗好多資源喺呢一個成個 collection，即係呢個錶嘅系列啊，即係睇到佢好用心做啊，同埋我都覺得佢都幾 aggressive 嘅嗰個，即係喺呢個投入嘅程度。所以嚟講咧，無論呢個簡單嘅功能啦，其實仲有好多有啲 Chrono 啊、陀飛輪啊、萬年曆啊都有好多嘅。咁當然佢嗰啲複雜嘅功能個價錢就會貴咗好多啦！如果你話買一隻金錶金帶全新嘅20頭鬆啲，咁你覺得有咩選擇咧？VC 嘅 Oversea 全金帶幾多？60-70我估。AP 嘅全金帶Worldwatch 又係60-70，唔好講 PP 嗰啲要炒出嚟嗰啲嗰啲咁嘅 Nautilus 嗰啲款啦咁你覺得如果買一隻全金帶，可能最容易入手？二手嘅 Submariner 嘅全金帶或者GMT 全金帶都要20幾啦，新錶30幾啦，地通更加唔止啦。咁啊，如果玩厭咗勞力士嘅，又想玩啲特別款啊、另類啲啊，或者係一啲獨特設計啊，咁我覺得Bulgari 絕對係值得推介，特別 Feelissimo 呢個款。咁呢隻全新錶啦，咁啊定價38萬啦，咁賣緊218500，有興趣嘅可以直接 WhatsApp 我91806800。咁啊呢隻 full set 全齊嘅，咁啊盒啊寄緊嚟㗎啦，咁啊1個禮拜都到㗎啦。如果嚟到咪俾埋個下一手咯。如果隻錶賣咗，咁啊後補俾你啦，絕對補翻俾你，因為寄緊過嚟，運輸途中啊。好，有興趣直接 WhatsApp 我91806800，多謝大家收看。